歡迎各位老張，歡迎跑馬4.0嘅頻道。咁啊，呢一集我哋都講下泥地賽事啦，同埋一啲馬匹血統嘅嘢啊嘛。張生呢場呢一集係啊，嗱，啊，係啊，都係接近住上個禮拜六，上個禮拜日嗰啲賽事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嘅成績咧，就貼士等等都過得去。好嘢。個原因好簡單，簡單，因為唔係話除咗運氣之外咧，係嗰日嘅賽事好多係泥地短途同1400米，呢啲都係我嘅專攻嘅項目啦。咁我近呢幾年就已經放棄咗呢個長途，放棄咗第五班，等住再推啦。咁變咗就集中個範圍，咁啊咁啱嗰日咧，積喺度啦，就變咗我哋跑積嘅人咧，就有跡可尋可跟啦，就跑翻正路馬，正路得嚟亦都唔係話冇得分，咁啊叫做合理啦。咁唯一嘅好處地方咧，嗱嗰日咧。我自己就我認為隻零利標 K 好大機會嘅，係穩膽嚟嘅，未必贏得，因為加分加太快。終於最後一步輸俾隻金玉良言嚇，即金玉良言咧係呢個 deep feel 嘅仔啊！但係我揀馬嘅時候咧，我呢個第二個考慮嘅金玉良言咧，我對呢隻馬嘅跑姿嘅印象咧，我覺得呢類跑姿嘅馬咧，識跑泥地嘅機會係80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就揀咗佢。咁終於咧就係居中後上，最後一步，最後幾步贏出啦，爆出廿幾倍冷門，廿幾倍比較特別啲啊！佢一路都係10零倍，一路騰飛，啊，竟然騰到廿幾倍，咁係啊，對於我哋啲買咗啊，梗係好開心啦嚇！有啲中意跟飛買嘅朋友就買唔到啊，唔信啦，認為呢啲嚇。咁啊，但係有點比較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咧，嗰日嘅賽事之中咧，考第三嗰隻咧，顯勝高升咧，上一場咧就係初跑泥地嘅時候咧。已經跑第二噶啦，今次都係跑第三，好合理啊！賽果都係嘛，重磅咗，咁啊唔緊要啦，好合理。咁跟住咧就去到呢個第八場贏馬啦，贏馬嗰隻馬咧標之極光，上次出賽咧又係上次初跑泥地嘅時候咧係跑第二，今次咧係更加贏埋添。咁即係話呢兩隻啊原來都係 Showtime 子嗣嚟㗎，Showtime 嘅血統我都未去即係好詳細查，因為佢唔算大族啊。根據近期嘅馬會嘅資料，佢得同廢馬大概10隻留下㗎，8隻，八隻嚇，係即係8隻咁唔係太多嘅。咁但係咧呢兩隻馬咧總共係跑咗4次泥地，入面3匹，即係未甩過。即係會唔會係另外一係新崛起嘅泥地父系咧？咁大家可以開始留意啊。但係亦都咁講，因為個數據少啊，得8隻馬。又仲有1兩隻馬未出賽嘅，咁所以係咪真係個性能好可以追得上啲 feel 咧？咁有待觀察，但係叫開咗個 file mark 低佢先啦。係嚇，好嘛？咁就點解咁講咧？咁泥地咧呢個禮拜沙特又應該都有草地嘅，但係我諗可能都係以沙地為主咧，以沙地為主啦嚇。咁呢個禮拜跑啲賽事啊，我哋暫時未有呢個排位嘅喎，未出，未出，未出㗎，未出，未出咁啊！但係我哋初步嗱講咗先啦，喺度唔係賣關子，淨係打退堂鼓先咧。嗰日係2月14號，咁啊朝頭早咧，香港已經跑咗十場港馬，一場澳洲馬，已經跑咗11場啦。夜晚再加7場，即係已經係叫做疲於奔命。但係最緊要嗰日係咩日子啊？情人節啦嗰日，西方情人節。係啊，如果你頭場9點零鐘開跑咧，就好蝦人。我哋當然喺工作至上，但係調翻轉唔係啦。咁你最重要咧就係個私人生活有冇影響先。咁啊，我自己就同屋企人咧就食飯嘅，跑完馬都6、7點啦，食完飯頭嗰2場點睇啊？冇得睇噶啦嚇。咁大家都唔做噶啦。咁睇個出賽排完位點啦，我哋嘅初步見解咧就揀呢2場心水做 preview，如果時間配合嘅話咧，嗰2場重心賽事先至做直播啦。其他嘅普通賽事。不過重心嗰場係跑尾場喎，好夜噶啦嗰場應該有夜一齊哦。點幾？我估應該點幾嘅，點零鐘啦。因為佢哋沙特杯係咁樣嘅，就算杜拜都係嘅。最重要嗰場又擺最尾嘅，呢個係佢哋一般嘅
嘅安排嚟嗯嘅。我咁馬會發嗯工，我諗馬會發工都改唔到佢哋噶，點會改到啊？咁而家都編場嗯，都真係沙特杯嗰場係真係尾場嚟嘅，咁所以睇下到時點安排啦嚇，因為或者 preview 啦，我哋 preview 啦，係嘛？係啊但係睇個再個我哋叫排位表 race card 出咗，我哋先就商討點樣運作嚟遷就佢啦，好嘛？係啊，咁啊，冇問題就嘅，係啊到時我哋會再作功課啦。咁啊啊，基本上泥地1,200米咧，就係我近期比較中意嘅玩嘅賽事，因嗯為我再講句説話，我以前喺澳門咧，我早十幾廿年咧，我最中意係玩係1,300米嘅，咁啊佢係後期先1,350都已經冇咁好玩嘅，因為1,350似1,400啊，咁但係咧1,300米咧就好過癮嘅，點解有啲短途快馬1,000啊1,100個快馬放啊？梗有嘅，梗有，個步速一定快嘅。咁跟住咧就係有睇下你邊馬追到，有冇少多個1,200米嘅場地追到上嚟，咁啊好容易縮窄範圍嘅，命中率機會係好高嘅。咁啊，但係香港就冇1,300、1,400米嘅泥地啦，只係有1,200或者1,650。咁啊，但係兩樣咧就係發覺咧1,200米咧就係步速會比較穩定啲，即係我諗每年嘅慢步速1,200米泥地都係夠唔夠出現嘅啫，一兩好少組嘅，即係一場半場啦啫嚇。咁但係多數都係即係正常步速嘅，咁啊好容易即係我哋叫計績咧係嚟選馬嘅。加埋個檔位啊，再講一次啦，即係因為佢哋冇疑難啊，而個路程只係得兩項咧，佢哋累積嗰個統計基數咧，好大啊！即係嗯嗰個檔位嗰個勝出率啊、位置率咧係可信嘅。嗯即係我嘅見解就咁嘅，當然唔係話跑馬就跟個統計數字直接買啦咁，但係調翻轉咧你又唔能夠違反統計數字嘅，即係最好唔好啦，即係違反統計數字冷門就搏下，熱門就唔要噶啦嘛。咁嗯，但係佢1,200米咧，佢而家個特色咧就係咧，唔知點解第九檔唔好喎。係啊，而家又去到第五檔唔好喎，第誒五檔係好弱檔喎，誒五九係唔好喎，其他啲好平均啊，我冇咩着數喎，唔係話12檔就差啲，咁啊嗰日講馬咧，有人又係有人講啦，泥地12米唔好，12檔唔好，唔係噶，唔係係啊，噶，最曳嘅檔係九檔，而家近期積弱嘅檔位係五檔。即係五檔不嬲，以前都唔差嘅，但係近期咧走勢好疲弱嘅，咁就係即係攞住啲統計數字咧就去睇嘅。咁啊1650咧呢個禮拜跑咗兩場165幾兩場3場啊，都兩場嘅1650米。咁啊1650米咧就要冇得例如講事前做功課咧作用咧就有，但係咧會嘥咗啊。譬如你賽前攞咗報名表做第一二輪功課，我揀咗譬如兩三隻馬 A、B、C 啊，分鐘呢三隻咧一執外檔咧，嗯你就頭痕噶啦。咁啊嗰啲二線馬執個靚檔咧，你又要重新度過噶。所以嗰、個即係我哋一般嚟講160米咧，就等到第一二輪功夫咧就唔使做咁足嘅。咁立一立先，咁然後出咗個排位檔位先至，即係先去即係認真嘅稱啦，左稱右稱揀馬嘅。因為呢個情況同咧翻嚟谷嘅1,200米一樣嗯冇用嘅當然啦，我喺度再講嘅有愛心得咧，我一早喺呢個節目講咗，根本就係我原本係我排位前嘅唔擺正選自選嘅，因為佢積好啊。咁但係咧，佢執個12檔，整個文堅咁先，但我先至即係嚇怕咗我啫嘛。咁即係呢個係要咁樣噶，因為如果唔係你趕唔切做，你即係我哋做功課，一攞報名表，甚至未攞報名表已經係做第一輪，攞第二報名表一出就做，即刻做，跟住就出埋排位噶嘛。咁啊，而家泥地嘅650米咧。就我一般嚟講咧，就唔可以咁快立論嘅，因為你執個死檔咧，你就玩完啦。嗯譬如你嘅實力馬執13、14檔咧，咁你好蝦你賣嘅。
如果執個八檔第二檔仲慘啊，執個八檔係零勝出率咋，咁你更加原本你嘅正選你都唔貼啦，係嘛啱啊？你最多咪我全係最有心水呢只㗎啦，即係泥地呢場但係整個八檔咧，你整個最多就揾佢做配角三四選就算啦，咁啊好重要啊！咁啊呢個泥地就有個好處啊，正話所講咧就係個檔位一個多揀馬幫你揀馬嘅。即係唔能夠忽視嘅因素嚟咁啊，即係我嘅見解咁樣。嗯，咁啊好啦，咁啊講翻沙特，你有冇第一次立過嗰啲賽期等嗰啲冇嘅嗬？有冇賽期上網㗎啦？有咪賽期咪就係。大概跑咩馬？大概跑咩馬係嘛？我咪大概呢個唔知，淨係知道隻自強不息去跑場二級賽啫。即係香港嗰隻馬過啊去跑自強不息過去跑一場二級賽咯。係啊，咁而家暫時即係英國外圍啲盤都即係合法外圍都係都係冷門嚟嘅，應該都冇乜人信呢隻自強不息咁可以再嚟嘅。即係我就因為好多唔信啦，馬迷都我就唔信啦。你問我喂，因就為南韓同沙特嘅距離爭好有水有距遠。有喂，喺距離啊！南韓三級賽你走嚟跑沙特二級，我都唔好信啊！佢翻嚟香港跑場二班賽都影都冇啦，咁即係我諗下點，即係點會走？即係不過我估應該係因為佢贏嗰場，即係我哋叫做即係韓國場三級賽先有個參賽資格啫。我估計，因為如果唔係點會有機會跑呢啲賽事啊？講真，呢啲馬，不過睇馬迷啦。不過香港馬迷咧，通常都知點解都會支持港隊啊。不過我自己個人就唔會揀啦。呢只係啊，咁呢只其中一個焦點啦。沙特杯我諗個焦點都係講緊青春永駐嘅咋，係大家都諗住青春永駐過去衛冕嘅。英國嗰邊都好大熱門啊，2倍，而家嗰邊都係。我諗焦點所在啦，都係呢匹馬噶啦，沙特杯嗰個，所以話題上都唔係太多啊。我諗好多都睇下係咪真係順利可以俾青春永駐成功衛冕啦。咁啊，加上始終即係沙特杯都係日本隊最愛噶啦嚇。近年加上近呢2年日本隊喺呢一賽事都表現都好好嘅嚇，咁所以可以出晒排位之後，睇下大家可以再度下留意下啲日本馬啦，可以。係啦係啦，咁就另外一點就係特別呢次咧，靠你做主力㗎啦嚇，不過好在我哋再講咧，我哋都淨係集中講2場嘅啫，其他嗰啲沙特賽事咧，我哋見到啱心水咪講啦，如果就唔講㗎啦，因為咧我哋先佢講晒，我哋唔熟啊，唔熟佢哋嗰個當地賽制。當然你話作為中東，但我哋睇慣呢個杜拜啊嘛，啫，係杜拜水準係高好多噶嘛，沙特係初起嘅啫，係嘛？啱啱開始搞呢啲個水準低啲啊。咁我哋睇到嗰啲無論係馬匹啊，甚至嗰啲我哋叫工作人員啊，或者程序安排嗰啲，佢都仲係起步階段未係好先進，未好穩定。同杜拜唔同，咁杜拜已經搞咗30年噶啦嘛，上世季度嘅唔同嘅我唯一嘅八卦講下就係艾少禮唔跑得星期3尾場，因為要趕機，唔係幾人安？係啊，咪幾人安？幾人安咁就艾少禮頂咗啦，頂咗佢啊，太精神，係啊，係咪禮拜5跑嘛？不過唔緊要啦，因為佢哋 miss 咗機會，第二日再飛，好煩可能啊。係啊，飛去中東，你飛去沙特阿拉伯嗰啲好難講啊。係啊，所以唔知啊，即係可能都係嘅，係幾人安都係歐洲，都係喺法國都係有一定嘅支持嘅。咁我啲法國馬過去跑，我估幾人安都係一定飛翻過去跑噶啦。始終沙特都係啲即係高獎金。其實而家正如張生所講，就係而家起步階段，佢又真係不如銀彈政策啊！啲賽事嘅獎金係靠獎金高，去吸引啲馬過去跑啦。其實嚟緊都多噶啦，中東好多都係噶啦，係啊，都係靠呢招起步噶啦。你諗下沙特杯嘅獎金咁高，係嘛？係即係先至有咁嘅所謂嘅地位啦。係好多時都係咁樣嘅。嗱，沙特杯啊嗰啲咧就有啲會再去杜拜跑嘅，所以值得留意。但係至於其當地嘅沙特嘅馬咧，我諗唔會有幾多隻有機會去杜拜噶啦嚇，係嘛？即係我係喺杜拜再見佢哋跑嘅機會好微嘅。呢隻日本馬，我諗部分都係繼續會跑埋即係呢個即係
即係世界盃日㗎啦，即係都係杜拜世界盃嗰啲賽事㗎啦，嚇，可以留意下啦嗯，嚇。好啦，各位想繼續聽我哋啲海外賽事嘅職場嘅分析咧，咁我都歡迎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啦。咁啊每個月150蚊嘅啫。除咗海外賽事之外咧，係可以聽埋張生喺本地賽事嘅職場喺呢個沙圈嘅提供嘅嚇。咁咧每日一日裏邊通常都有日馬就可能有8、9場啦，係嘛？最少咁夜七至馬都八場啦，係啊。大係約都係即係得兩場冇嘅啫，或者基本上大致上都應該有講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聽下張生喺本地嘅賽事嘅沙圈即場提供，同埋歐洲啊，主要集中喺歐洲賽事嘅海外賽事咧，咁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嘅。成為收費會員嘅方法，可以睇 YouTube 文字版裏邊有拎個 K 位咧，就我知道成為收費會員辦法噶啦。咁你都歡迎繼續可以分享我哋啲免費頻道，同俾個鼓勵嘅 like 俾我哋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